經常聽到一啲中年嘅病人同我講：醫師啊，我幾個月冇嚟月經啦。過去呢一年呢，啲月經亦都好亂，嗰啲月經量呢時多時少。我都40幾啦，係咪步入咗更年期呢？大家好，我係健仁堂中醫診所嘅麥若欣醫師。以上嘅症狀呢，唔一定係更年期，有可能係有其他原因導致嘅。所以如果要確診更年期呢，我哋呢都係去西醫嗰度呢驗一驗個荷爾蒙指數啦，同埋睇一睇個卵巢功能呢，先正可以確診嘅。一般嚟到講呢，女士喺45至55歲之間呢，就會係步入更年期，而平均嘅年紀係51歲。咁好多人有個誤解，我停咗月經啦，係咪就代表我更年期過渡咗呢？其實唔係嘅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停咗月經1年以上先至正式呢叫做係進入更年期啦。第二呢，哪怕我哋未停經1年，但已經呢啲經期開始亂啦，開始時有時冇啊，咁我哋呢都係可以講呢都係進入咗更年期。而唔同嘅人呢，過渡更年期要嘅時候亦都唔同㗎。有啲人可能呢幾個月就叫做過渡咗，冇乜嘅唔舒服。但係有啲人呢成幾年呢，哪怕月經都停咗啦，但一樣呢有各種嘅不適，令到生活呢都好困擾。咁好多病人就會關心，咁呢段期間我應該點樣去補啊？首先呢，大家切忌亂咁進補。好多時呢，我哋聽到女士嘅失眠啊、盜汗啊、潮熱啊、口乾啊、皮膚乾、下陰乾，或者個人好容易掹疹，我哋呢個呢係典型嘅陰虛火旺嘅症狀。如果亂咁過食一啲寒涼，好多時聽到話啊，我去飲24味啊，飲五花茶啊，食龜苓膏啊咁呢，其實呢不但止對陰虛火旺冇幫助啦，反而會令到我哋呢久而久之虛上加虛。而另一種典型症狀呢就係陽虛，陽虛呢係會出現呢好容易怕凍啦，好攰啦，咁呢又好容易水腫，有長期呢呢個泄瀉嘅問題，亦都胃口唔係咁好，精神不振，面色呢就好似比較晦暗，冇乜光彩。呢啲陽虛嘅表現呢，亦都係好常見嘅噃。咁而有時病人呢就會亂咁去進補啦，我食人參同鹿茸咪得咯。其實咁樣呢，過分嘅一啲嘅太溫熱嘅中藥呢，反而呢會令到我哋呢連陰都傷埋。咁喺過渡更年期，除咗話進補之外呢，同樣重要呢就係我哋嘅作息啦。作息唔係瞓覺，而係希望我哋嘅身心都唔好過分嘅勞累，要慢活，俾自己唔好咁多壓力。因為臨床上高呢，好多數據顯示呢，圍繞更年期呢啲期間呢，其實呢往往呢同一啲比較嚴重嘅病，例如啲腫瘤呢，係有一個關係喺度嘅噃。所以我哋呢，除咗話要進補之外呢，其實我哋只要保持飲食嘅均衡啦，保持心情舒暢，唔好太過勞累自己，而呢有恆常嘅一啲嘅運動，咁對我哋呢過渡更年期呢，都係有非常之重要嘅幫助嘅，大家要注意咯噃。